今日又開咗幾十公里車過嚟度假啊！你個老友話佢哋呢度大骨火鍋煲、羊肉火鍋煲、清遠老鵝煲都好正啊！老細大骨煲嚟啦！哇！哎呀，真係好大嚿骨啊！正嘢喎呢個啊！啊，佢啲大骨煲湯底咧，又係蘿蔔啊、粟米啊、馬蹄啊、粉葛啊，呢個湯底好正，好甜啊，肯定。先試下大骨煲先嚇。佢哋都會用新鮮嘅豬頭骨啊！佢哋呢度咧，我都覺得有個特色咧，就係佢哋即係揾一張台咧，做成一個竹炭嘅炭爐啊，可以逼到啲食材嘅鮮味出嚟㗎嚇，都幾有特色㗎嚇。好啊，試下先啦，睇大嚿。哇！啲肉好嫩，嗰啲肉味啊，索晒啲湯汁咧，好甜啊呢個啊。哇！呢個咧滿碗骨膠原嘅位置，好正啊！爽啊！阿老細食完我哋嘅大骨煲，試下呢啲新鮮羊肉火鍋啦。哇！呢個羊肉火鍋上嚟就頭先聞到好香羊味啊，啱啱滾起身啊！嗱，而家先嚟一碗羊肉，先飲飲湯先啊，最緊要啊！個湯底有粉葛、紅蘿蔔、白蘿蔔啊、馬蹄啊、甘蔗、粟米，哇！呢個湯甜啊！哇！呢個湯好甜啊！你睇下佢啲羊肉，件件都有帶皮㗎嚇。呢個皮好爽啊，好有羊味啊呢個，哇真係正呢個嚇，老細，我哋嘅清遠老鵝煲嚇，我哋哇，呢個清遠老鵝煲上嚟嘅時候，我已經好想食啦，哇！加上而家滾起身咧，忍唔住啊，即刻不嚟吔下先嚇，要食啊，梗係大大碗咁食先爽啦，大大嚿啦，幾大嚿老鵝，哇！骨頭都啜出味啊！我又好重鵝味啊！啲肉咧又唔會好柴啊！嗰個皮我覺得好滑。啱啱老細同我講啊，佢話下次我過嚟啊，一定要試埋佢哋嘅豉油皇大骨啊，同埋銅盤蒸紅葱頭騸雞啊，都係好嘢啊！今日咧開咗幾廿公里車過嚟咧，我覺得啲三幕嘢都唔錯㗎嚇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過嚟試下㗎。哇！你睇我幾正，好入味啊！